今集要同大家分享呢一個靈異個案，係發生喺澳門嘅。根據投稿嘅呢一位網友所講，佢係同另外3位同事去到澳門做嘢嘅時候，終於遇到佢人生第一次見到乜嘢係撞鬼。佢話如果唔係佢親眼見到，佢係唔知道原來撞鬼係可以恐怖成咁。究竟點樣恐怖法？繼續聽落去就會知噶啦。喺正式開始今日嘅故事之前，有啲嘢我想同大家講一講。我已經開咗一個後備頻道，頻道嘅名稱係講講靈異。原本講靈異係逢星期2同星期5都會更新，但係之後會有少少調整。逢星期2嘅影片會繼續喺講靈異而家呢一個頻道發佈，而以後每一個星期5要發佈嘅內容就會改喺新嘅後備頻道講講靈異嗰度上載。今日嘅呢一集亦都同步喺講講靈異嗰度上載咗噶啦。點解會有呢一個安排？主要係因為頻道而家正面對審查嘅問題，3個月之後再申請盈利嘅時候，有機會係需要刪除部分嘅舊影片。之前我都同大家講過，呢一個頻道入邊所有嘅影片我係唔會刪除嘅，而唔刪除嘅後果亦都意味住我可能上訴未必咁容易成功，所以我希望提早準備多一個後備嘅地方，就算有啲咩變動都可以繼續同大家分享故事，唔會突然間同大家失聯。新嘅頻道連結我已經放咗喺影片嘅描述欄入邊，另外我喺頻道嘅社群貼文都出咗通告噶啦，嗰條 link 喺嗰度一樣可以揾到。如果你一直都有支持我同埋聽我嘅分享，真心希望你可以幫手訂閱新頻道啊，繼續陪住我行落去。多謝你哋一直以嚟嘅支持。好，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分享今日嘅故事啊！各位網友，你有冇去過澳門呢？相信我諗好多網友都去過噶啦。澳門俾到大家嘅印象又係點嘅呢？賭場、夜店、桑拿、揼骨、食嘢、買下手信、杏仁餅、豬肉乾、口立濕，再加埋每年一度嘅大賽車。澳門俾到我大致上嘅印象都係呢一啲。最震撼嘅人肉叉燒包、八仙飯店，大家應該都聽唔少。但係大家又有冇諗過，喺好多離鄉別井去外地打工嘅人身上，總會聽到一啲唔應該發生，但係又偏偏發生咗嘅經歷。尤其是喺90年代初期，澳門賭業起飛，大量嘅工程展開，吸引唔少香港人過去嗰邊揾食。但係有一啲人辛苦做嘢，帶咗翻屋企嘅唔止係佢嘅人工，仲有一啲唔應該跟住翻嚟嘅嘢，仲帶埋一齊翻咗屋企。今集要同大家分享嘅呢一個投稿嘅靈異個案，就係一單發生喺20幾年前澳門地盤宿舍入邊嘅靈異事件。根據投稿人化名阿潮所講，當年澳門嘅賭業係非常蓬勃，到處都有新嘅賭場同埋住宅地盤開工。佢同另外3個香港嘅同事，化名阿紅、阿強同阿明，一齊俾公司派咗去澳門嗰度做工程。佢哋4個人分別20零歲同30幾歲，喺當地就租咗一個細嘅單位做宿舍。因為初到貴境，人生路不熟，亦都未知道跟住落嚟嘅工作情況係點樣，所以租地方嘅時候首選一個字，平，就係佢哋4個優先嘅選擇。佢哋租呢一個單位係冇房嘅，一開大門就一眼睇晒，有個洗手間同埋廚房。但係非常好彩，就已經有幾張床同埋幾個大櫃擺咗喺正呢個單位入邊噶啦。
根據呢個單位嘅包租公所講，上一手嘅租客都係租嚟俾啲工人做宿舍，而喺佢哋搬走嘅時候，所有嘅床同櫃同埋一張餐台，仲有幾張餐椅都冇搬走到。亦都因為咁，阿潮就覺得佢哋4個人非常好彩，唔止租平，連家私都唔使買。今次4個人離開香港，去到澳門嘅地盤打工，一去就幾年噶啦。期間每一個星期當然可以翻嚟香港同屋企人見面啦，又或者1個月翻嚟一次。亦都因為係咁，長期離開香港，4個男人生活單調，於是開始接觸澳門當時好盛行嘅桑拿同揼骨場所。而問題就係由第一次去完桑拿開始。阿潮佢係咁講嘅，佢話阿紅自從第一次去完桑拿之後，成個人好似出現咗一啲好明顯嘅改變。以前佢哋一放工翻到宿舍，第一時間就會去沖涼，但係阿紅竟然開始唔喺屋企度沖涼，每日翻到去就直接跳上床，甚至愛嚟翻工嗰套衫都唔除，就咁樣上床瞓覺。大家都應該好清楚，喺地盤做嘢本身已經污糟，又出到成身大汗，阿紅身上邊嘅汗味就越嚟越嚴重，甚至臭到好似一啲腐臭嘅味咁。阿潮、阿強同埋阿明，佢哋3個都分別勸過阿紅好多次，每一次勸佢，佢淨係笑住咁樣講：我喺桑拿沖涼仲舒服啊，翻到嚟瞓得仲好啲添啊。跟住之後，佢幾乎每隔1晚就去一次桑拿。而第一次發生嘅怪事就係阿紅喺桑拿翻嚟之後發生嘅。嗰晚大概係半夜嘅12點幾，阿潮、阿強同埋阿明已經瞓咗，阿潮就俾阿紅入屋嘅門聲嘈醒咗，但係佢冇起身，佢喺床繼續瞓。阿紅入門口之後除低咗鞋，就入廚房打算斟水。當時廚房係冇開燈嘅，淨係靠廚房外邊嗰盞夜燈，嗰少少嘅光射入去廚房。突然之間，阿紅喺廚房就嗌得好大聲，嘭一聲咁樣推開個廚房門就衝咗出嚟。佢跳上張床，成身震晒，面都白埋，攬實張棉胎。阿潮第一個坐咗起身，阿強同阿明都俾阿紅嚇到醒咗。阿潮俾阿紅呢一個突然間嘅舉動嚇到都唔知點算，佢慢慢行埋去阿紅嗰張床度，佢伸手過去拍下阿紅係咁震嘅嗰隻手，然後就問阿紅：喂，阿紅，發生咩事啊？阿紅一路口都震晒咁樣一路講，佢話自己一拱開個廚房門行入去個廚房嘅時候，本來諗住斟水嘅，但係就感覺到個頭殼頂有啲嘢，佢即刻昂高個頭。佢話佢見到有個人頭，個頭殼頂貼住個天花板，對眼望住佢，所以佢就嚇到一支箭咁樣喺廚房即刻跑出嚟。雖然阿紅好驚咁樣同阿潮佢哋3個人講話佢喺廚房見到個人頭，但係佢哋3個冇因為阿紅咁驚而令到佢哋相信。倒翻轉頭，佢哋3個仲笑阿紅，話佢應該係落去桑拿玩得太癲，同埋飲咗酒，所以眼花睇錯。亦都因為咁，冇當阿紅話喺廚房見到鬼呢一件事當係一回事，但係冇諗過恐怖嘅事之後就更加厲害。呢一晚，阿潮瞓到半夜醒咗，佢聽到有一啲聲，一個男人喺度講嘢嘅聲。聽真啲，聲音來源嘅地方係阿紅嗰邊張床嘅方向傳過嚟。阿潮半睜開眼咁樣擰個頭過去望下阿紅嗰張床，佢見到阿紅用張被冚實自己個頭喺度震，而阿潮聽到嘅男人聲係喺阿紅個被竇入邊發出嚟嘅。阿潮好細心咁喺度聽，佢聽真啲，原來阿紅喺個被竇嗰度念經，係念經啊！
阿潮見到阿紅咁樣，終於有心寒嘅感覺，開始覺得真係好唔對路，但係又唔敢出聲。過咗幾日之後，又發生咗另外一件事，唔使我多講，大家都應該估到，又喺凌晨嗰度出事。阿潮同阿強同阿明本來瞓得好地地，又俾啲聲嘈醒咗。其實佢哋三個都喺度估緊阿紅究竟係咪撞邪，所以佢哋三個已經有默契。如果阿紅有事，佢哋三個一定要起身幫手。佢哋三個就落床，行埋阿紅張床嗰度，發現阿紅唔見咗。阿明跟住就口震震同阿潮同埋阿強講：唔係啊，阿紅喺嗰邊啊。原來阿紅攞埋張棉胎匿咗喺餐台嘅台底，佢成個人嚇到捲埋咗一嚿，對眼就望住自己嗰張床個床頭嗰個衣櫃。阿紅好似俾啲嘢嚇到好驚咁，一路震住咁樣講，佢話佢見到有嘢喺個衣櫃穿過個衣櫃門行出嚟，想拉佢入去。阿潮同阿強同阿明聽完阿紅咁講之後，就望過去個衣櫃嗰度，但係當其時個衣櫃門係閂住嘅，冇打開到。大家靜晒咁樣陪住阿紅踎咗喺度。呢一晚就係咁樣，佢哋開晒燈，一路都冇瞓，直至到天光。到咗第二日，阿明建議去買把桃木劍，同埋去準備定啲符。佢同阿潮講：阿紅有事唔使驚，話晒佢喺香港食過下夜粥，識少少神打。如果佢再嚟，就同佢練過。就係咁，呢一晚佢哋瞓覺，阿潮同阿強同阿明三個人同一時間一齊醒咗。今次嘈醒佢哋三個嘅係一啲拍打嘅聲，咯咯聲，好似一啲硬物敲打啲木咁嘅聲。佢哋三個即刻跳落床，跑埋去阿紅張床度。原來阿紅都唔喺張床度。佢哋再望，見到阿紅床頭嘅衣櫃打開咗，見到衣櫃入邊衣架掛住嗰啲衫喺度係咁喐。睇真啲，發現原來阿紅成個人縮咗喺衣櫃入邊，啲衫喐。原來係因為阿紅喺個衣櫃入邊喺度係咁掙扎，佢擘大個口，好似俾人鏈住條頸咁。佢哋三個見到咁樣真係好驚，佢哋即刻將阿紅喺衣櫃入邊拉翻出嚟。阿紅成個人好似崩潰咗咁樣，嚇到不停咁樣重複喺度講。今次直頭見到有個女人打開個衣櫃門，喺個衣櫃入邊行出嚟，企喺張床邊拉住佢嘅手，扯佢落地，跟住再扯佢入去個衣櫃度，話要帶佢走。阿潮佢哋三個雖然喺現場，佢哋咩都見唔到，但係聽到阿紅咁講，佢哋三個心都寒晒，寒到頭皮都發麻。企喺側邊嘅阿明就即刻衝埋自己個床頭櫃嗰度，打開個床頭櫃，攞把桃木劍出嚟，同埋攞埋啲符出嚟。雖然阿明口口聲聲話自己學過神打，但係聽阿潮投稿咁講，佢話阿明當其時係好驚。點解覺得阿明好驚？因為阿明當其時佢企嘅位置係距離阿紅嗰個衣櫃大概有10尺。阿明舉起張符向住個衣櫃喺度念經，點不知唔知係咪驚得滯，連條符都跌埋，好死唔死，嗰張符跌嘅時候仲飄咗埋去阿紅嗰個衣櫃前邊。阿明褪後咗2步，連行埋去執翻起道符嘅膽量都冇。企喺一邊嘅阿強好驚咁樣問阿明：點算啊？而家點算啊？話口未完，阿潮就大聲嗌咗出嚟。阿潮話：喐啊，啲衫喐啊，你哋睇唔睇到啲衫喐啊？佢哋4個望住阿紅床頭打開咗門嗰個衣櫃，睇住櫃入邊用衣架掛住嗰啲衫喺度左搖右擺。阿紅就第一個彈起身，走去開大門走落街。阿潮、阿強、阿明3個各自走去攞翻下銀包同個電話，就即刻走。佢哋4個人就直接去酒店住咗1晚。到咗第2日，就算係日頭，佢哋都唔敢再翻上去。之後佢哋透過喺澳門認識嘅朋友介紹，就帶咗阿紅去珠海揾師傅。師傅
第一眼見到阿紅就話：你哋今日唔係4個人嚟，係5個。佢喺出邊入唔到嚟我呢度。佢指出有一個女靈體一路跟住阿紅，而且怨氣仲好重。經過起卦，師傅推斷呢一個女靈體係阿紅第一次去桑拿之後就跟咗阿紅返咗宿舍。呢一個女靈體應該係喺個桑拿浴室入邊流連，甚至懷疑嗰晚佢係借用按摩女嘅身體嚟接近阿紅。之後師傅幫阿紅做咗3次法事，除咗收經解怨，甚至係超度，最後一次成功將個靈體送走。嗰次之後，阿紅就完全恢復正常。呢一件事之後，佢哋第一件事要做嘅就係揾屋搬，同埋之後佢哋都唔夠膽喺澳門嗰度幫襯桑拿浴室。見到靈體都未算恐怖，最恐怖嘅地方就係你見佢唔到，而佢每一次都係喺你瞓緊覺最脆弱嘅時候先至出現。佢唔止跟咗你返屋企匿埋，甚至企圖將你帶去另外一個空間。而衣櫃呢個種類嘅家私係一個密閉嘅空間，長期冇光，入邊都係黑蒙蒙。好多時靈體要匿嘅地方就係喺衣櫃入邊。如果用我嘅角度去睇阿潮同埋佢另外3位同事喺澳門遇到嘅呢一個靈異經歷，桑拿、揼骨、風月場所都屬於係偏門嘅行業。做呢一類型嘅生意，好多時想生意好，都會借助一啲外來嘅力量，例如係養鬼仔，令到本身不見天日嘅場所就更加聚陰，令到一直冇嘢可以俾佢依附嘅靈體就有晒條件俾佢哋喺呢一啲地方聚集。而呢一個女靈體就係依附咗喺呢一啲嘅地方，而咁啱佢就揀中咗阿紅。我哋永遠唔知道自己幾時時運低，但係當我哋時運低嘅時候，去咗一啲咁聚陰嘅地方，好唔好彩？阿紅就係咁樣俾個女靈體揀中咗啦。今集網友化名阿潮嘅投稿個案就分享到呢一度為止啦。如果你哋都有類似嘅經歷，記得投稿俾我，等我分享出嚟俾大家收聽啦。下次再同大家講另外一單更加離奇嘅個案啦。多謝大家嘅收聽。